不過我係唔中意個女啊，我見到陀呢我就會落咗佢啦，係咪先？咁點？你知唔知生仔生女唔係個女人決定㗎？係個男人決定㗎，係你自己決定啊，係你自己決定㗎。其實你明唔明啫，哥哥？係你自己冇嗰個命水啊。咪係咯，你做埋呢咁嘅一嘢咧。我好似頭先講嗰個阿姐咁樣講啊，你真係冇女命㗎啦，冇仔命㗎啦，你一世做外父啦。喂，我有靚女嚟聽我講先，我隔離屋啊，上一輩而家3個女夾埋1個字，我乜嘢都冇做。我話俾你聽，跟住嗰啲閪佬啊，全部咪結婚啊，一個細仔，一樣生4個仔，都係女，我都開心到。又唔係結婚點啫？生仔知唔知啲女好有用㗎？而家3個女夾埋一個奸字啊！黐線啊！你咩思想嚟㗎你？你咩人嚟㗎你？你先石好不化。女係有用，但係男仔咧更加之有用。你黐鳩理解嘅。你喺邊度出嚟㗎？喺男人喺你男人啦，我又喺你老母嗰度出嚟。咩大細啊？你有咩用啫？老婆冇換住。男仔生咗之後可以跟我姓㗎嘛？以後3個女死夾埋喺邊度得個奸字咧？你咪有毛病㗎你個腦？因為你幾多歲啊？出嚟㗎？黐鳩撚就賤嘅你都。冇咪一個出嚟啊！唔係，我就係唔明白佢點解3個女夾埋一個奸字啊？咩問題啊佢？唔係阿哥你幾多歲啊？40幾啊？40幾你有冇過書㗎？孫姐姐3個女真係一個奸字喎，你係咪肯定唔識字嚟？你肯定唔識字嚟。聽我講兩句先。兩個女一個男嬲字啊！唔係啊，佢寫晒出嚟，個雞仔。繁體字啊，繁體字咪3個女咯，係嘛？咁都死係俾你諗得出嚟㗎喎。咁想點啊？係咪想推入去啊你？你係咪想推入去啊？真係冇用噶，呢個男人，人哋都係公主嚟嘅。佢個老婆係點咗佢甩褲添喎，冇用噶。佢個老婆翻嚟係你好啊，金德哥你好啊。俾阿芝芝講下先。你好啊，小人哋仔。喂，我就係講兩句我落去啦。Hello，芝芝。Hello。喂，我想同你呢位男士講啊，頭先你咪話咧，如果生女咧會俾人睇唔起啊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咧最俾人睇唔起嗰個係你啊，你個咁嘅趴街。我話俾你聽，講兩句。娶個老婆翻嚟唔係攞嚟錫，係攞嚟俾你啲家姐攞嚟狼屎嘅。話俾你聽，你連個老婆都保護唔到啊！出街俾人笑啦，你個死人白痴仔，我落去啦。喂，我又冇對我老婆做緊乜嘢，係咪先？我又冇對佢乜嘢。叫你家姐落多次屎啦，係淋你個屎忽鬼啊！話俾你聽，最好食埋佢添嘛。我落線啦，拜拜。喂，咁我用埋，就係臨時添喎，喺佢老婆面前啊，屌嗱你就怕，如果生個仔好似你咁型，咪乸型咯。喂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老婆咧俾人淋咗屎之後咧，你點樣幫你？有冇幫你老婆沖洗啊？啦，聽日佢黑月。唔係啊，我想上嚟同個男嘅講一聲，我聽到佢講話，佢阿家姐翻去點對個老婆之後咧，咁咪佢話佢大家姐生咗2個仔咩？咁證明你姐夫呢種得啊，不如叫你老婆去播種啦。你冇你啲種，我老媽子俾趕咗去啦。一般老婆咧肯定尊重個家婆噶嘛。咁除咗尊重下有先。我都要佢做得斜啦，一張台邊住。人哋晚輩先尊重你啊，阿生你上嚟係咪想同個老婆箍煲㗎？到依家。咁其實你想點樣嘅？咁我哋傳統嘅驅邪方法肯定用屎同尿啦，係嘛？咁樣啊？你到底想點？我問你，你到底想點嘅？你死嘢連上嚟。你真係當人哋保姆啊？係咪想嚟俾人搞啊？我想解釋下，叫你哋俾啲意見我。俾咩意見你啊？人哋個個俾意見，咁我剛才同你講嘢啦，得咪？俾心唔高我嘆下。唔好陣先，我想去答個問題先。咁你係咪想生仔？你想生仔？剛才你咪講你家姐生咗2個仔咩？你生都係女，同你前妻報嘅都係女，同依家個老婆又係女。一人一句，啲口水浸死我啦！我都唔知講咩好，都冇辦法講嘢。你講啦。叫你借你姐夫嘅種啊，都話你生唔到仔㗎，你呢種係生唔到仔㗎，你成身外父命啊！借你姐夫嘅種啦。阿姐姐有冇咁陰毒講嘢？夠你陰毒，你屎都淋得俾你個老婆㗎，唔係我淋㗎，兩仔啦。我就話孫姐姐都俾個意見我啊嘛，孫姐姐。咁我而家阿媽中咗風，我諗住叫阿媽接翻嚟住。如果我點樣同佢老婆啦？唔係啊，我舉手。嗱，你講，唔好爆粗啊！阿滅叔俾人哋捉咗，我要10分鐘啊！我舉手。咁你我費事講咁多啦，喺條閪仔真係，如果係喺我面前我就到個狗仔分分鐘搭到個閪嗰個咁樣咯。咁你有冇阻止你啲家姐淋屎啊？咁你要人哋女人係嘛？你講啊！你有冇阻住你家姐淋屎啊？
我有啊，我有阻住佢啊，我有阻住佢啊。點樣做？咁阻住都淋咗嘅，點解？佢就偷笑先我佔太快啦嘛，佢淋好快噶嘛，係咪？你講得咧，好似好輕鬆，好唔係啊，已經警告咗啦，警告咗係咪將？淋咗屎啊！好似佢就話俾佢家姐同佢阿媽淋咗屎添喎，就咪屎。唔得㗎，肥佬豬唔得話時㗎。多，我老婆俾淋啲屎尿咧，佢真係當時聽話好多啦，真係。之前淋咗之後聽話好多啦。當時點會俾咁你連上嚟到底個點樣㗎？其實你咁講呢啲嘢，你想點啊？佢食屎咁點算啊？應該可以驅趕嗰啲污糟嘢吧，污糟邋遢嘢吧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想點？而家叫佢哋俾啲意見我啦，孫姐姐。俾咩意見你？我都落威啊！而家要點算？你叫佢家姐同而家點算啊？咁而家咪你哋住咯，你而家就係你哋住。你而家我問你點算啊？我諗住接翻我老母翻嚟住，但係老婆又唔同意。邊個同意啊？我問你。我問你啦，偷笑啊，傻仔！我老婆接受唔到佢翻嚟住啊，我老母翻嚟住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個老母咁樣去對你自己嘅太太，咁你自己嘅太太7個月嘅時候冇咗個小朋友，如果俾我一早就報咗案啦。而家佢咁樣對你老母啦，而家分開住係最好嘅選擇啦。有咩好傾先啊，哥哥？唔整369已經好俾面你咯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，哥哥？明啦。喎，明，仲係偷笑添啊！老婆淋屎啊，你隻筍仔啊！哥哥，冇嘢好傾啊邊有偷笑咧？都係一時誤會啫，我冇偷笑，我啲係哭笑嚟我嘅啫。做到你啊，舅仔，你分分鐘就坑佢咯哥哥，而家冇嘢好傾噶啦。你阿媽有事咧，你3姊妹夾錢請個護工。又唔係好大件事而家，又唔係好大件事而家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同你老婆拜拜啦，你儲個第二個喂， 3分唔。係思考啦，觀眾啊！你3分啊去你阿姐度得唔得先啊？唔係話我講嘢咁出嚟係嘛？你舒唔舒服？傻仔，唉，唔好咁樣講啊，等下封號啊。唔舒服，點解唔舒服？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唉，你都慢慢傾啊！你隻死牙鼻得我講唔明嘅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誒，稍等陣，我再講。我啱有電話入。啊？阿哥哥啊？誒，哥哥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估計你嘅心態咧就係話你好想接你阿媽翻去，係啊，冇錯啊，係啊，但係你老婆唔同意係咪？係冇錯，冇錯。我同你講，冇機會噶啦，除非你老婆咧，除非你換過個老婆。又唔通又早揾第二個咧？等陣間又生女點算啊？係嘛？咁佢而家仲未生得到啊嘛，你呢個老婆都冇同你生，你揾個第二個老婆啦。如果咁樣講嘅，就哥哥，你真係有冇心同你老婆一齊生活噶？有啊，而家我老婆生咗2個女，按照我媽嘅遺傳，前面2個女，咁我老婆肯定就生個仔噶啦，我係咁樣諗嘅。你唔使講啦，你第一個老婆生咗2個女，你後邊你老婆自己又帶咗個女過嚟，佢後邊佢願意生就係好，就唔願意生嘅，你仔女都冇呢輩子。所以咪頭痛咯，而家咯。冇得頭痛噶啦，哥哥，你而家好好地有頭家嘅，你唔好作賤，把那個家已經作出去啦。你而家個老婆肯跟你過日子嘅，你好好地同你老婆過，大嗰3個女，佢願意生就生，唔願意生就算啦。咁至於你阿媽呢，稚子之仇呢，永世難忘嘅，就好似如果你有人殺鳩柒咗你下，咁你覺得你阿媽會唔會？你人哋作即係點講呢？你阿媽會唔會原諒人哋呢？如果我執你食嚿屎嘅，你食唔食呢？肯定唔食啦。咁咪就係咯。咁同你講。嗱，生仔生女咧，你同你講話係男人嘅問題，你可能唔明。我同你舉一個例子。大把女都落咗幾個啦，畢竟未出世啊嘛。我同你講一個例子啊，懵丙。你講。你放啲葱嘅種子落個田度，會唔會生出韭菜出嚟啊？會唔會啊？唔會。咁咪就係咯，你明未？即係你自己啊，你自己肥出嚟嗰啲咧係女嚟嘅，咁佢生喺個田長大啦，都係女嚟嘅，係你問題啊！你問自己人，佢老豆種韭菜會唔會變成葱嘅？唔會㗎。咁葱同埋啲韭菜啲種子一齊放啊嘛。咁一齊放會變得咩啊？變得韭葱定葱韭啊？定係葱韭啊？種子有2種啫嘛。咁係你問題喎，你肥出嚟嘅都係女嘅，咁你點啊？咁你咁嘅比喻，就唔啱啦，係咪先？都要50%嘅機會嘅。機呢啲係咩機？我同你講啊，抵你一世冇咗送中啊！你啲人，你又錯咗啦，阿姐姐你又錯咗啦。
最我講咩啊？緊最關鍵大佬，你攞係屎淋老婆喎！你仲係咪男人嚟㗎你？唔係佢攞，佢媽。唉，唔明咁佢冇我唔明阻止嘛，我。證明佢默許㗎啦。佢呢個媽寶嚟㗎，阿家姐話乜就乜，個老媽話乜就話乜，個家姐話乜就乜。咁反而係宣稱係簡姓，係作決定種子係生咩㗎嘛？呢啲明我決定㗎嘛？係，我想講啊，蔥同埋韭菜種子一齊放，意思即係你同埋其他男人一齊肥你老婆，咪有機會生仔啦。懵丙係咁啦。嗱，阿哥哥，我哋唔好咁樣嚇，我哋咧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人哋咁樣講咧，就證明咧，呢個姐姐真係三觀不正啦。唔係，佢嘅意思即係話你想生仔嘅，你可以將個老婆唔講啦，等下彈我槍啊！屌，將老婆借出去啊，或者借你姐夫用啊？呢啲我唔講啊，呢啲太影鳩就響我啦。講啊，你唔講得我講，係講得啊嘛。你明唔明咩意思啫？我首先唔好講老婆攞唔攞嚟錫問題，最起碼就係尊重。我而家唔係唔尊重佢啊，我而家尊重佢啊。尊重你尊重，佢就唔好帶翻嚟。如果你係有足夠尊重你老婆嘅話，你屋企啲人唔會咁樣對你老婆，唔敢咁樣對你老婆。阿大佬美女啊，呢啲明我可以決定得到㗎嘛？呢啲嘛係嘛？我都好無奈大佬啊㗎。，你成年人嚟㗎，你唔係殘咩廢㗎，你識行識喐㗎，你食嘢你有態度㗎。如果你對你老婆係維護你老婆嘅話，你阿家姐係唔敢喐手㗎，你阿老母係唔敢喐手㗎。係啊，因為一個男人呢係決定呢個女人喺佢呢頭家嘅地位嘅，你自己都唔捍衛佢嘅，你身邊嘅人呢都覺得佢唔生性嘅，佢唔聽話嘅，佢唔值得俾尊重嘅，咁啊臨屎就臨屎咯，蝦得就蝦咯。你睇下7個月嘅肚突然之間冇咗，如果俾第二個呢，已經係棒鳩就死咗你哋呢，然之後呢同你拜拜噶啦。係啊，你兩單嘅啦，首先就係你搞到七個月嘅肚你都冇咗，跟住有一個就係你攞錢煮死你成家。我都唔會同你喺埋一齊啊！你就算你3、4分呢，你都遺臭萬年噶啦。我覺得呢，如果有人嫁俾你呢，我覺得你都執地落地喊3聲燒啊！高香啊！你快啲去裝香還神啊！咁我老婆都唔離開你。你而家好難講嘅，如果你接你阿媽翻嚟嘅，你肯定你老婆同你拜拜。我同你講，唔使講嘢噶啦呢個。所以而家就好為難咯，而家咯。唔使為難啊！3姊妹出錢夾錢去請護工。咁簡單，咁你咪你自己負責你阿媽咯。係啊，你可以晚上起走去照顧佢，繳屎繳尿都得㗎。你去24小時服侍你老母，你老婆，我相信你老婆唔會有意見嘅。你唔好叫你老婆，你唔好叫你阿媽翻去你老婆面前篤眼篤鼻就得啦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明嘅就錄，唔明嘅可以繼續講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接咗你媽翻屋企嘅話咧，你嘅分你硬㗎。當然你想生分，想揾個人翻嚟繼續試下，你可唔可以生仔嘅話，你都可以試嘅。唔揾喎，跟住揾第二個，跟住又係女，咁點算啊？咁咪又咁咪真係咁咪死啦，咁咪真係。你知就得啦，大個又女，證明你自己知道你自己生唔到仔嘅命。你好啊，楊小姐。你好啊，楊小姐，你出咩聲啊，楊小姐？靚仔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而家你阿媽而家一個人住好啦，唔好再同你老婆住啦。如果你老婆而家係落咗，就算後來係落咗，都係以後跟你陰間都係跟你嘅。你想話想生仔，陰間嗰個你落咗咁狠心入咗佢，絕對唔會俾你生仔。呢個楊小姐，你咁熟悉嘅呢個嘢，你懂唔係陰間嚟嘅？因為落一個即係等於係人嚟嘅，養大咗之後一樣要娶老婆嘅同佢，知唔知啊？人哋你唔要佢，即使你同邊個都好啦，佢阻止你生仔，因為你太狠心，唔俾你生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人哋阿富城都3個女嘅啫，知唔知啊，靚仔？富城佢有錢有米啊嘛，我冇佢咁有米啊嘛。你冇米你仲學識人哋咁樣？生個仔出嚟繼承財產啊！你有乜嘢啊你？靚仔啊，你唔好追求仔啦，你以後成咩型啊？生咗出嚟都小朋友嚟啦！呢個奉子日月，我同你講啊，啲哥啊，佢肯定報你個仇嘅。你以後你自己，你阿媽呢個細路仔肯定報你阿媽仇嘅，因為你咁狠心落咗人哋仔，咁樣嘅話，你陰間都仲要陰你阿媽都唔知點辦你啊！你等住啲錢嚟
呢個我就唔講佢哋點樣啦。你總之你唔好帶你阿媽翻嚟啊，哥哥。我睇你都唔係話壞到入透嘅。因為呢個細路仔係承認噶啦，你咁樣咁慘，你唔要人哋嘅話，呢個細路仔肯定有報仇啊！呢個男嘅唔係壞，佢係懦弱，佢根本上喺屋企都冇地位，佢家姐嘅地位遠遠高於佢。明唔明啊，哥哥？你要好好地護住你老婆先得噶，唔好帶你媽翻去啦。你要盡孝嘅，夾錢啦，同埋多啲過去睇啊。好阿大哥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又養老啊，都有啲女睇你就冇仔睇，你走去醫院睇下，入邊一個係仔服侍老豆老母喺病床嘅，90%都係女嘅。你而家冇帶你阿媽翻去，如果再同你老婆係有咗啊女啊照生，你兩個已經都係已經結婚啦。呢個9908話咧，我係潮汕嘅，10個女1個仔嘅佢有。咁我都真係死火啦！你唔好帶你阿媽翻去啦，咁樣。呢個9908你可以連咪㗎，你10個女1個仔係咪？我都唔知你點生嘅。我諗先啦，考慮先啦，多謝你啦，今日落去先啦，好冇？多謝你先啦。咁你有心改你就有心咯，我睇你都冇心㗎啦。咁樣我老婆有心講啊，我會聽你意見咯，而家咯。還神啊，大佬！你有心嘅你就自己諗啊。OK 啦，好，多謝，落啦，拜拜，好啦，拜拜啦。死！我睇佢啲態度都一般嘅啫，唔係講笑。想連咪打，想連咪啊！聽人哋嘅故事，咁唔自己人生啊！從新的出發，氣理想別再